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靈魂研究室。大家個禮拜過得好嗎？還不錯吧？打風喎，大家要小心啦。嚟緊，我哋今集出嘅時候應該聽日就打風噶咯喎。係咪呢？星期三應該呢兩日啦，或者今日已經打緊風啦。出緊嘅時候應該就打風啦。係啦，咁大家小心安全啦。大家要翻工嘅時候就小心啲啦。唉，我都要翻工。Bless you。今個禮拜我又迎來呢個生活嘅大轉變。事緣就係咧，我向我嘅高我咧祈求我可以中六合彩啦。點知佢就俾咗一份同中六，即係我有個預算嘅想中嘅金額咁樣啦。佢就俾咗一份工我咧，要我翻完之後先至得到嗰個金額嘅錢啦。所以話咁高我都俾到你想要嘅嘢嚟啊！都係嘅，不過就同我講話你要用勞力而去得到咯，而唔係就咁中六合彩。我唔會就咁俾錢你㗎，你自己揾錢啦。你個人都一定係唔會咁樣做㗎啦，我都知㗎啦，咁樣。咁都好嘅，咁自己一手一腳得翻嚟，咁就係嘅，使得心安理得啲。因為我同埋我個人不嬲都係好不屑人哋嗰啲好輕易得來嘅錢嘅，即係啲暴發戶。其實咁樣係唔啱㗎。其實高我唔介意輕鬆賺錢。我真係唔介意㗎。佢話又係你俾我揀嘅，你唔講後邊嗰 part 咪好咯。你講後邊嗰 part，好啦。既然你真係想賺錢，咁俾你啦。係啦，好，咁我哋呢，咁今日其實應該唔講，一連3集呢，我哋就會有一個新嘅企劃，新嘅 series，冇錯，被討厭的勇氣篇之。今日講咩呢？今日講宗教。我哋今日講啲好踩鋼線嘅話題啊，好爭議性啊嚇！大家唔好 report 我哋。咁唔係嘅，咁我哋其實宗教嚟講，因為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會有自己信嘅嘢噶嘛，即係無論你係天主教、基督教、佛教或者伊斯蘭教，或者你係一個 even 係無神論者都好啦。咁其實呢啲都係自己相信嘅嘢嚟噶嘛。係啦，點解我會突然間講呢一個話題呢？就係呢，早幾日因為呢排呢，其實我就去咗參加一啲係佛學嘅活動啦，咁樣咁就係想，我覺得好似慢慢地呢。大家應該知道過往我係一個基督教天主教學校背景啦，跟住慢慢地我開始接觸佛學嘅時候，我就覺得好似佛學講嘅嘢都幾啱聽喎，咁我就去聽啦。跟住試完就係早幾日咧去完呢一個佛堂嘅活動啦。然之後咧，我就諗住去附近公園坐下，點知咧就經歷咗一個就係唔知點解喺香港每逢你喺公園坐都會俾人傳福音嘅係啦嘅活動。其實我未試過，你未試過？我每一次去公園坐都俾人傳福音，得啲蚊啫喎。我真係未試過。係啦，蚊又有啦，奇怪人又有啦，傳福音更加成日發生啦。你知唔知耶穌好愛你嘅就係咁樣，成日經常性聽。係啦，咁呢事緣呢就係發生咗俾人傳福音嘅事啦，真係令到我明白點解再一次我喺香港咁抗拒返教會呢一樣嘢咁樣。咁首先係點講好呢？即係你坐喺度，跟住佢就行埋嚟同你講話愛我哋啦，咁加入我哋啦，係咪咁啊？係啦，咁咧其實就係我坐喺度咧，然之後有3個人啦，3個女士突然間經過喺我隔離張凳度坐啦，咁我就冇理佢嘅，因為我嗰陣時咧就坐喺度打緊稿，然之後佢就突然間坐埋嚟就話你好啊，我哋咧其實係某一個教會咁樣，我係過嚟係想同你傾下偈啊咁樣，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但係我信佛噶喎咁樣。跟住佢就話唔緊要啦，我哋傾2句啦咁樣。跟住佢就話咧，其實我以前都係信佛㗎，咁咧我咧嗰陣時成日係拜祖先啊，又拜下觀音啊，咩都拜下咁樣。但係咧，自從有一次我經歷咗神蹟之後咧，我就信咗神啊咁樣。咁咧嗰個神蹟係啲乜嘢咧？佢就話自己係發夢嘅時候咧就撞鬼啦，成日好似每一日發夢都俾鬼纏咁樣啦。咁佢話佢喺夢入邊嗌嘅觀音都唔幫佢。然之後有一日就係佢嗌咗
神啦，嗯跟住然後神嚟到幫佢驅走晒啲鬼，然之後佢就好咗啦。之後佢就開始信教啦，咁樣佢就同我講呢一個故事啦。跟住然之後佢就話：我都明白你而家係信觀音，但係其實無論你拜祖先又好，觀音又好，佛都好。其實佢哋都唔係真㗎，佢哋其實咧神咧比佛佢哋咧係好好多，佢先至係真正有能力嗰一個神咯。嗯，咁我覺得如果一個人佢經歷過神蹟嘅話，咁其實我都明白點解佢咁堅定地相信佢哋嗰個神咯。我明白嘅，就好似我以前咧，我唔知有冇同你分享過，就係話咧，我有睇過一啲嘅傳教咁啦，咁佢就話一個即係外國嘅小朋友，咁佢本身係有啲類似絕症咁樣啦，好似應該係 cancer 嘅，咁跟住之後咧，咁佢就即係佢爬上樹咁，你知外國啲樹好大噶嘛，咁佢不慎就跌咗落個樹窿入邊，因為佢全家都係信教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咁啲人嚟。就算去個樹窿入邊揾佢，都要好耐嘅時間咁樣啦，因為佢始終好高咁樣。咁跟住之後呢，咁但係咧揾翻出嚟嘅時候呢，個小朋友呢，淨係輕輕擦傷，係一啲事都冇。但係你諗下，嗰棵樹超級爆炸高喎，咁樣。但係最神蹟嘅就係呢，佢個身體自從嗰一日之後呢，係冇咗啲symptoms咯。咁跟住之後，佢都係經歷過神蹟啦。咁佢就話喺個樹窿入邊呢，佢見到有個。我諗係使者咁樣啦，嚟同佢講話啊！我依家嚟消除你嘅痛苦災難不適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哋全家就對外就宣揚呢樣嘢啦，話佢哋遇到神蹟啦咁樣。咁其實我唔點講咧？我唔係話即係我係相信一定會有神蹟呢樣嘢嘅。即係我覺得哇！呢個世界上真係乜嘢都有噶嘛，你唔會知道你會唔會你真係受到感召啦，或者係你真係遇到一啲好奇妙嘅事情，咁我都相信係有嘅，係啦。咁但係呢樣嘢，我覺得你可以講埋後半部喎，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去到聽到呢度嘅時候，我都覺得呢個人係受到神蹟嘅感召啦，咁樣加入我哋啦，咁樣。但係我嗰下去到呢一 part 我都覺得。還好 OK 啦，OK 啦，佢純粹同你 share 啫，咁樣你可以同埋下一 part 係啊，但係當下因為我已經講我信佛嘅時候，佢已經係同我講話神比佛好，我覺得已經係有種比較深咯。係啦，我就想講其實唔應該去咁樣比較嘅，係只不過係你 call 下觀音冇嚟到咁。你好難，即係喺我嘅角度，我就覺得佢就揾咗第二個救兵去救你，或者係有機會係咁樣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唔需要兩者去比較，只不過係你自己 buy 邊一套啫。係啊，同埋我真係好想問一個好毒嘅問題咯，有時即係我當下其實我個心係有一個疑問就係如果今日觀音嚟幫你，你係咪已經唔信神呢？咁樣佢會覺得係我叫觀音嚟嘅咁樣咯。係啦，咁佢就可能會嚟宣揚觀音咁樣咯。冇錯。但係好毒啊！我呢個問題，所以我當下冇問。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我繼續講呢個故事落去啦。咁跟住佢就又喺度講佢嗰套啦，就係話喺佢哋教會或者係耶穌講就係話咧，我哋世人都係罪人嚟嘅。跟住佢就問嗱，我問你，你覺得自己有冇做過錯事啊？咁一定有㗎喎。係啦，我都係咁答喎，你完全係我嗰個答法。可能冇做過錯事喎。係啦，跟住我就答佢啦。咁一定有喎。咁我哋作為人，梗係有做過錯事㗎啦。咁你人生就係要高低起伏，有錯你先至會有成長㗎嘛，係咪？咁我答得好理性嘅。跟住係啦，跟住佢就話冇錯，我哋每一個人都做過錯事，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個罪人嚟嘅咁樣。佢好似將呢樣嘢化到好大啊！係咁然之後咧，咁我哋係罪人，咁喺你個角度我哋係罪人，咁然之後係啦，跟住我就話咁但係就係人就係會犯錯噶啦，咁樣咁佢就話我哋因為有犯錯啦，所以要信教啦，因為信耶穌，跟住佢先至會幫我哋去赦免我哋嘅罪惡咁樣啦，咁樣。
咁跟住之後佢就邀請我，佢話如果你今日係相信耶穌係可以幫你赦免你過往做過嘅錯事或者罪惡嘅話，我哋嚟一齊讀一段主禱文咁樣啦，咁請求耶穌幫你赦免嘅罪惡咁樣。跟住我話我信佛嘅，我都係唔懂。係啦，咁我拒絕咗佢嘅。跟住之後我就話啊，因為我而家都信緊佛啦，咁樣咁。跟住佢話啊，我都明嘅，我都知你想我 respect 你嘅宗教，但係其實耶穌先至係你父母，呢個係唔會變嘅，係即係耶主啦，主係你嘅父母咁樣啦。你千祈唔好信錯父母咯，神先係真正嘅父母，你唔好認錯人咁樣咯，係咁同我重複講呢一句嘢。嗱，其實咧，我明白每一位傳教嘅人咧，佢哋好相信人哋認同佢嘅價值觀啦，即係咁當然喺佢自己就會覺得我所信奉嘅嗰位神啦，係真正嘅神，真正嘅唯一嘅神啦。咁佢哋都喺佢身上攞到好多個力量啦，或者係得到佢內心嘅慰藉同平靜啦。咁但係我覺得佢咁樣情緒勒索喎，呢啲叫做即係我明白佢哋想宣揚啲乜嘢，即係想你加入，即係或者有更加多人可以得到救贖啦，好似佢咁樣。咁喺佢個角度入邊冇錯嘅。咁但係喺我哋嘅角度就係今時今日咁樣宣傳手法真係搞唔掂。我覺得係會令到人有 hard feeling 嘅。係啊，好似更加推咗我。我當下我聽完佢咁講嘅時候，我真係覺得我去聽佛講嘢真係冇錯嘅。嗱，因為咧我暫時咧就冇話係有任何一個宗教係令到我即係我乜都會聽啲嘅。即係咪叫無神論者，或者係我相信係有咁多位眾神嘅存在嘅，我知道係有嘅。咁你就唔係無神論者啦，因為其實如果你無神論者咧，你連世界有神你都唔相信咯。淨係相信自己。係啦。咁我呢啲叫咩？呢啲冇信仰咯，冇宗教信仰咯，應該咁講。Okay. 即係我覺得點解喺我，因為其實我。係咪叫第三身去睇呢？因為你哋兩個各自都有自己嘅宗教。唔係咁，其實我唔係完全地話真係已經歸依咗嘅，純粹我係聽完以往西方教所講嘅嘢之後，近年嚟我中意聽中方。即係或者係真係佛教咁樣啦，佢都唔係中方嘅純粹就真係佛教講嘅嘢，我覺得係有種新嘅對人生嘅新嘅感悟或者領悟嘅時候，咁我咪去聽多啲關於佢哋所講嘅講法咯。其實呢，我覺得宗教呢樣嘢呢，佢就好似我哋上兩集講嘅嗰樣嘢咁，其實根本就係同頻，所以就會 group 成咗一個個團體咯。你 A、B、C、D 嘅團體，然後 B 團體話我呢邊好啲啊，你過嚟我嗰度啊，咁樣。咁但係你唔同頻，或者係大家一個價值觀，佢對佢入邊嘅教條，或者係佢入邊嘅核心，可能對你係你喺你嘅人生價值觀，你覺得同佢唔 match 到，你就唔會走去嗰個嘅團體咯。我覺得其實最容易理解係用一 group 人去區分，咁一 group 人你都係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噶嘛。咁如果你覺得我都同你唔啱傾嘅時候，你唔可以夾硬要拉我入嚟話你喺嗰個團隊又點咁樣。其實只不過係大家嗰個價值觀唔係好同咯，或者係可能同一套講法，阿 A 講得好聽啲嘅時候，咁你梗係聽阿 A 講噶啦，係咪？其實就冇話真係有一個好分別心咁重咯。嗰個方法唔啱你。係啊，啱，係啦，就係咁樣咯，即係個方法唔啱咯。或者佢同你講，因為你係去聽佛道係有啲道理噶嘛，咁佢就會即係抽絲剝繭去話俾你知呢樣嘢，所以擺喺你身上，咁其實你都點樣可以去使用翻啦喺日常生活。咁但係可能對方就話呢個呢，佢會用神跡去話俾你知。咁但係可能你會話咁點解會咁樣發生？咁對我即係我又要點樣去應用到喺我嗰度呢？即係有啲嘢你覺得講唔通，可能未必說服到你。係。但係如果調翻轉係咁，如果佢用
佢嘅宗教去抽絲剝繭去話俾你知嘅時候，可能你就我都俾佢說服到啦咁樣咯。但係佢必須要係一個好厲害嘅角色去，即係可能佢對聖經或者係佢對，因為佢聖經都有一義噶嘛，咁可能佢喺入邊都會揾到唔同嘅道理，去話俾你知嘅時候，咁可能你就會被說服咯。我覺得西方佢嗰種傳教做得好過香港嘅，其實就係因為佢哋嗰種係首先佢靚仔啦，因為我哋喺香港地鐵站成日都見到一班靚仔嗰啲唔係嚟㗎，嗰啲係咩嚟㗎？其實我唔知啊，係咪？我其實好有興趣知咧，佢哋究竟，我淨係知佢哋會掛個牌喺心口咧，跟住之後就嚟傳教咁樣咯。係啦，着西裝嗰啲咧，唔係平時嗰啲教會嚟嘅，佢係摩門教嚟嘅。咁咧，好似基督教、天主教都係話，即係呢一啲係邪教嚟嘅。但係實質係咪邪教咧？咁就唔知啦。咁樣。咁呢個世界上好多衍生出嚟嘅教派嘅，即係例如又有即係可能真係東正教，又係另一種，即係喺基督教、天主教以外嘅教派啦，又係宣揚耶穌，即係或者神嗰套啦。咁都係講聖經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係我想講咩啊？西方教會係啊，唔係因為我覺得點解西方嗰種令我好舒適咧，而係你會即係我唔知啦，因為好少喺西方國家逗留咁耐啦。但係你唔會無啦啦有個人會走嚟同你講話你信佛唔啱啊咁樣噶嘛。即係佢哋可能係用一個愛咯，就好似我之前咁樣喺西班牙嘅時候，我冇一個散紙搭車，有個女士佢真係無啦啦走過嚟就話今日見到你咁樣，跟住佢話唔緊要，我好願意幫你俾咗呢一筆錢咁樣咯。跟住佢就係嗰種，即係佢哋就係教誨，佢哋教會嘅教誨就係可能你見到有需要幫助嘅人就幫助佢啦咁樣咯。咁其實佢就係本於去教會咁樣教佢嘅時候，佢願意為你提供援助或者願意奉獻嘅時候，你會覺得係好感動嘅。係啦，咁亦都係去教會咁樣開放嘅時候，你可以隨時，你無論係有冇信教都好，你都可以隨時入去坐嘅時候，嗰種俾你嗰種寧靜或者安穩嘅感覺係好深咯。但係香港嗰種就我覺得好夾硬嚟啊。因為我覺得有時候商業嘅味道比較濃郁嘅，係啊，同埋佢哋係嗰種係為經營而經營。係啊，因為可能真係香港啲細教會都比較多，我唔知係咪咁樣啦。咁變相真係佢哋都需要出去揾人，即係去入佢哋教會嘅。咁講真，你就算你係有商業味道都好，都正常嘅。你去到邊一個宗教，你都係要人哋去奉獻，你先至會有一個收入去維持嗰個經費噶嘛。咁我明白呢一個係正常嘅，純粹係嗰種宣傳嘅手法咯，我覺得係。你令我諗起呢，你啱啱嗰位女士，即係幫你俾錢嗰位女士，佢係真係 deeply 相信佢依家宗教嘅一啲嘅規條，或者係佢哋要實行嘅一啲使命咁樣啦。咁呢，因為我之前呢有一段時間食齋咁樣啦，咁我入到啲齋鋪咁樣啦，咁我係見到係幾得意，就係因為其實我深信每一個宗教都有好好嘅一啲教友啦，或者一啲改變緊改變緊向好嘅道路發展嘅一啲教友啦，或者啱啱參加咁樣啦，跟住我就覺得你一邊食緊齋，但係你把口都幾毒嘅喎，即係我嗰下就諗哇，齋口唔齋心，原來就係咁樣嚟咯。即係我都係覺得其實入邊即係乜嘢人都有嘅，可能佢加入嗰個教會係真係令到自己逐漸變好嘅路上，咁或者佢想變好，所以先至嚟參加呢個嘅宗教咁樣啦。咁我覺得點解我哋會話被討厭的勇氣要 group 入嚟呢度呢？就係無論你係邊個教會，另外一個教會嘅人有機會都係唔中意你個教會，或者係會被人批評咯，因為人哋而造成你嘅批評咯，因為異教咯。係啦，即係譬如好似你頭先就話我哋有啲衍生出嚟嘅教會，我哋就話，但係我哋會 group 埋係落嗰個教會，會算喺佢頭上噶嘛。我就話呢個教會啲人全部都係咁樣噶。以前韓國
都有好多呢啲教會嘅 case， 就係話咩性交轉運啊，之前咪好多方力申太太嗰啲咁嘅教會咁樣啦，咁但係你好難保，其實可能入邊真係佢本身佢個一開始嗰個原意其實可能並唔係咁樣，即係其實我覺得每個人衍生出嚟嘅嗰個後果啊，都會令到人哋對你嘅教會或者對你嘅信仰有所批評。但係你要去諗嘅就係，其實要去反思就係點解我一開始要參加呢一個嘅教會。其實我覺得宗教係應該要規限自己，而唔係去將你自己嗰套笠咗喺人哋身上，就會係好咯。係冇錯。因為呢個點解要咁講呢？呢個就係涉及一個更加危險嘅議題，就係同性戀。呢個話題都係我頭先想講嘅嘢，就係因為同性戀喺宗教入邊係不被容納咁樣啦，不被認可。咁但係如果我嘅宗教係愛我嘅話，唔係應該包容我嘅咩？即係啲人會有呢啲嘅聲音，有疑問咯，係啦。即係其實講真，你個教會喺度嘅時候，好似我咁樣，我聽咗咁多年基督教、天主教嘅時候，你係應該有疑問產生而去揾答案噶嘛。但係點解有時好似有啲疑問產生嘅時候，就會話你唔信呢？你唔係全信主，所以你咪有即係有一啲疑問咯，咁樣咯。仲要話呢啲係即係好耐以前啦，就話呢啲係邪惡嘅，係唔啱嘅。係啦，魔鬼令到你變到咁嘅咁樣。冇錯。咁譬如話，我係相信呢個教會，但係我朋友係一位同性戀者。喺我嘅教條入邊，佢係唔啱嘅。係啊。佢係我係應該要遠離，或者係做一啲嘢去令到佢唔係一個同性戀。但係你要知道，同性戀有機會佢唔係一種選擇。佢係一種天生上面嘅一個認知嚟嘅。係。咁喺呢個嘅時候，係咪應該我作為一個有宗教信仰嘅人，係咪應該用我呢個嘅規限去笠住佢，或者係我唔要呢個朋友啦，因為佢係一位同性戀者？即係呢啲嘢係值得我哋去反思，同埋我好覺得係以前一直宗教嘅一啲嘅規條啦，或者係一啲嘅嗰啲叫咩啊價值觀，其實係咪應該要隨住時代嘅變更，而唔係順從翻以前嘅譯本或者係價值觀去面對依家嘅社會觀呢？我覺得係呢個係值得去反思。以前留落嚟嘅嘢，我覺得有一部分係啱嘅，因為佢嗰啲係其實。我覺得每一個宗教一開始都係會想令到你變好，所以先要你再過嚟嘅。其實都係導人向善咯，簡單啲嚟講。係啦，咁但係如果係其實佢係一位同性戀者，佢冇傷害任何人，佢都係一位善良嘅人，佢都值得被愛咯。係啊，喺呢個嘅時候，咁係咪我仲要用我自己所謂嘅規條而框住佢，令到我冇咗呢位朋友，或者係要去夾硬扭轉佢呢？因為以前佢哋係覺得係一種病嚟噶嘛。咁但係其實即係社會嘅進步令到我哋認知同性戀唔係一個病嚟噶嘛，咁係呢個嘅時候，咁所以我就覺得更加應該係宗教其實係應該規限自己咯，而唔係將我呢一套去笠咗落人哋嘅身上，去對人哋說教，同人哋講你應該咁做咯。所以係啊，其實你講得啱㗎，因為最終嗰個你信教其實都係令到你自己變好噶嘛，咁首先係你要調整咗自己嗰個狀態先咯。係啊，即係我唔介意真係去傳教，你同啲人講話呢一個宗教幫到你啲乜嘢，咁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事嚟嘅。係啊，咁佢斬斷咗你講嘢添。冇啊，我純粹就係話佢係即係總之你要去堅定翻你究竟。即係要揾翻個初心，就係究竟你想揾嘅宗教嗰個路上，其實係你自己要追求啲乜嘢咯。到你追求到嘅時候，你去對外點樣散發出你想幫助佢嘅聲音，或者你所學到嘅嘢咯。其實我覺得不外乎係一啲人生嘅道理，或者你當中所學嘅愛與善，其實係你點樣用翻喺對人嘅身上咯。
我哋要散發出嘅其實係一種令到呢個社會社區越嚟越好嘅一啲嘅氣息咯，而唔係去不斷去挑人哋話喺我呢個你唔啱嘅。其實係嘅，佢咁樣其實即係喺度挑分化咯，我覺得好本末倒置啊！其實呢樣嘢係咁，所以就係話點解有啲人係啊？我明知你好唔中意我嘅宗教，就好似耶穌以前去傳教嘅時候，都有好多人去討厭佢啦，係咪先？咁其實佢嘅目的其實係落嚟，即係佢哋嘅宗教入邊，其實佢係嚟拯救當下嘅人噶嘛。咁其實只要你係堅信你自己嘅內心嘅信仰咯，而唔係話其實我啱啱諗到一樣嘢就係，我並唔係因為我想尋求其他人認可我嘅舞台而相信，或者係我好想阿神去感召我，所以我不斷去追求呢一樣嘢咯，而去渴望俾佢認同咯。但係其實我覺得你嘅宗教係想話俾你知，你首先要認同你自己咯。係啊。其實我喺嗰個人身上睇到好匱乏嘅，因為佢當下嘅時候，即係我同佢講啦，我就話其實我係真係唔介意佢嚟幫我，即係嚟傳教嘅，因為我以前都係經歷過教會，咁純粹我而家覺得佛教嘅道理講得好聽啲，或者係我令到我相信多啲嘅時候，我咪去聽佛咯。咁但係唔代表我真係認為即係佛教就已經係神或者係點噶嘛，即係純粹我而家聽嘅就係道理咯。咁我都同佢講，我話以前天主教佢講嘅道理或者聖經故事所講嘅嘢，咁我覺得有啲嘢都係有趣嘅，值得聽嘅咁樣。咁我學咗之後，咁我咪而家大有疑問嘅時候，我咪睇下另外啲人點樣講咯。純粹係咁樣啫，即係我話唔係話真係要去信某一個宗教或者係信某一個係唯一咯。咁我都係咁樣同佢講啦。你講啦，你講。冇，我覺得宗教其實係一個好源遠流長一啲嘅文化嚟嘅。我唔係話覺得呢個世界上冇咗佢，消失咗佢，因為呢，我哋其實信自己咁樣。咁其實我唔覺得係咁樣嘅。我覺得每個人都應該揾到一樣嘢係令到，因為其實我知道宗教其實係救咗好多人嘅。我覺得係一種信仰嘅力量。係啊，佢相信呢個世界上係值得。有一樣嘢係值得自己繼續活下去，或者係變得越嚟越好嘅，支撐住自己咯。嗰種核心嘅力量，咁我覺得我唔會否認呢啲嘅力量嘅存在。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如果你揾到嘅話，只係你要去再融會貫通啲喺呢現今嘅社會咯，即係唔好俾佢成為你嘅阻礙咯。即係佢係。即係當然啦，唔係話你去犯法啊嗰啲嘅阻礙啊。我意思係你連接呢個呢個現實社會嘅思想啊。即係唔好再即係難聽啲嘢講就係封建。係啦，即係可能有啲舊嘅規條，可能到現實社會嚟講，佢可能唔再適用。係啦，或者係你要進一步去再深，即係既然你咁相信嘅話，我覺得你應該要再深入啲去思考翻。究竟呢一個係咪你宗教本身有嘅嘢？其實呢，好簡單一句就係，如果當初幫你嗰個唔係神嘅話，你仲信唔信？佢會話我唔相信，呢個一定係神幫我嘅。其實真㗎喎，老實講，你到底係信緊個神定係信緊嗰個神嘅道理咯？呢一個係好值得思考。係啦，跟住講翻我話我見到嗰個人身上係匱乏，就係因為我同佢講，我話你知唔知你嗰個發夢幫你趕走鬼嗰個，其實真正趕走嗰個鬼嘅人唔係神，係你自己咯。我真係咁樣同佢講。跟住之後佢係答我，佢就話唔係噶，我冇呢個能力噶，係神幫我噶，神先有呢個能力趕走啲鬼怪咁樣。跟住我就話，但係你知道嘛？你個神喺你心中咯，你係神嘅一部分，佢一直都活咗喺你心入邊，去幫助你。固然佢係有呢個能力幫你趕走啲鬼啦，咁但係其實都係因為你本身已經具有 carry 呢一種能力，所以你先至可以趕走到嗰啲鬼咯。即係你嗰個本身個力量係
你攜帶住，係你選擇去趕走佢哋，所以先趕得走咯。跟住，但佢亦都繼續重複啦。我哋係罪人嚟嘅，冇呢個能力嘅時候，跟住我就覺得，呢個人佢真係好匱乏咁樣咯。即係我覺得人普遍係唔相信自己嘅。係啊，依賴咗咯，真係。特別可能佢經歷，佢其實可能佢自己嘅背景令到佢自己可能佢都唔覺得自己，嘿，我自己有咩能力啊？但係佢自己嗰個能力係將佢投影咗喺另外一個人嘅身上咯。係啊，其實你可以話係因為嗰支水救咗我咁樣都得㗎。只不過嗰下咁啱就係即係可能佢嘅神出現咗，佢就覺得啊係佢啦，係佢救咗我啦。係啊，同埋我覺得好可惜就係因為你係有能量㗎嘛，即係 I mean 你作為人你係有能力㗎嘛，咁可能呢一啲鬼怪啊，你真係冇辦法嘅時候，需要靠外力嘅時候，咁但係你唔好否認你自己嘅存在咯。我真係覺得係咯，即係我就覺得好似佢太過貶低自己咯，跟住佢就話係啦，即係話咩？我哋冇神嘅能力㗎，神係最好嘅咁樣。咁其實佢都已經係將神拱高咗一個階級，然之後自己好低微咯。我嗰下我覺得佢講嘅嘢，所以我其實係覺得有宗教係好嘅，即係你有一種力量，譬如我哋成日都話啊，求你賜予我一啲嘅力量，去令到我做到呢樣嘢啊。咁但係其實我哋只不過，我覺得某程度上。我哋係同自己加油咯，我哋係要令到靠外界去相信翻自己咯，係啊，因為你相信你嘅神，相信你啊嘛，所以好似我哋上一個司神講嘅就係，你都必須要相信人哋相信嘅自己咯，咁你諗下，我其實一直喺度諗緊一樣嘢噶，我哋如果太過依賴宗教呢一樣嘢，萬一你個宗教被瓦解咗，原來推翻晒一切。原來係唔存在嘅。咁你嗰下個心態會點？係啦，所以定係會唔會其實我哋應該有宗教都好啦，但係其實好似我頭先許願咁講，我哋係應該話你俾力量我去相信我自己，我亦都會俾力量自己去相信自己咯。同埋真係我自己而家嘅睇法，我就係覺得你所相信嘅嘢，或者你所學習嘅嘢，係佢講嘅道理咯。或者係識得點去諗嘢咯。係啊。咁如果佢可以令到你個人係寬容啲，跟住對人好啲，即係對人友善，令到你身邊或者社會係更加好嘅時候，咁咪已經夠咯。即係你唔需要話真係到底邊一個宗教係真正嘅正確，或者真正嘅神嘅喎咁樣。我都係一直秉持住一個理想，因為我以前有個同事呢，佢都係好似你咁啦，有基督教、天主教、佛教背景，因為佢天生可以睇到啲嘢嘅。咁跟住之後，佢最後係信奉咗伊斯蘭教。即係你會覺得好神奇，點解香港一個地方，一個香港嘅女仔會信奉咗伊斯蘭教啦？咁跟住佢話係啊，因為係我入咗伊斯蘭嘅教堂，咁佢就見唔到啦。佢會覺得有一種內心嘅平靜咁樣啦。咁我覺得即係因為佢其實都幾覺得有啲困擾嘅，其實佢嗰段期間。咁我就同佢講話，其實即係我嗰下都諗緊，其實無論咩宗教都好，令到你變得更加越嚟越好嘅宗教，係真係內心豐盛嘅宗教，就係一個好嘅宗教。係咯，就係咁樣咯。係啦，或者你話我係無神論者，我只係相信你自己。Good, very good。但係有宗教嘅人就會覺得你唔應該淨係相信自己嘅。咁其實呢啲都係你有勇氣去，因為你堅信自己，所以你有勇氣去面對一啲唔認同你嘅一啲部分咯。即係有啲人話唔得㗎，我哋一定係要信一啲嘅宗教。咁你話唔係喎，我信自己多過信所謂嘅神，我唔信呢個世界有嘅咁樣咯。呢啲都係你點樣睇，真係冇所謂。其實都係嗰句，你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就得啦。係啊，所以你堅定咗呢一樣嘢嘅時候，所以我好佩服同你傳教嗰個女士啊，佢係有足夠被討厭嘅勇氣㗎。係啊，我哋終於翻嚟。係啊，我係覺得你係有足夠俾人哋討厭。你話係啊，我成日都去 sell 嘢。
但係啲人係成日鬧我噶啦，話我阻住晒噶啦咁樣。其實我覺得不乏係有呢啲人會話做乜成日都傳教啊？因為其實大多數喺香港都係佛教徒會比較多啲嘅。咁如果你都唔一定嘅，而家都一半一半咯。傳統啲嘅就多咯，但係後生就後多。生多數其實後生嗰陣而家多數都即係真係信真係教會西方教會。但係你要好老實講，你要推翻中國嘅一啲即係傳統落嚟嘅嘢，其實都有啲難度嘅，係啦。咁但係我好佩服佢有呢個勇氣去喺條街度，因為其實我覺得佢好勁啊！每一日我放工喺地鐵站都會見到佢哋喺度傳教話神愛世人，佢哋好愛你㗎，或者點樣，我好佩服佢哋嘅。佢哋面對所有一切嘅疑問啦、質問啦，即係好似你頭先咁樣啦，講咗啲係啦，佢都話唔係嘅，佢係最好嘅，我信奉嘅嘢係最好，佢真係改變到我嘅。我覺得呢份勇氣係好勁噶，我都要讚下自己，我係咁 challenge。即係我覺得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呢個世界上乜嘢宗教都有，乜嘢人都有，但係一定係互相尊重。因為其實大家都想做一個更加好嘅人，我想你變得更加好。或者係大家都想人哋相信自己個套係啱噶嘛，咁你係咯，你唔應該推翻人哋咯，即係真係你要攞一個尊重出嚟啊。就好似我哋世界上有唔同嘅立場都好啦，有唔同嘅性別，有唔同嘅性向，有唔同嘅認同啦。我哋其實要做嘅就係去睇闊啲呢個世界，去尊重翻對方嘅立場咯。呢個先至係正向嘅一啲正向嘅能量咯，我只可以講係啊。同埋要相信自己嘅信仰咯，即係 even 人哋批評你都好，即係世界上一定會有人唔中意你嘅宗教，或者係覺得你個 belief 係唔係一件好事咁樣，咁害咗你啊！係啦，咁但係就真係要睇下嗰一樣嘢對你嘅影響咯，同埋真係如果令到你慢慢變好嘅話，咁其實就已經夠咯。同埋我覺得好應該要符合依家現代人，就係你要有批判性嘅思考咯。係啊，時代嘅變更呢，你要喺你嘅信仰入邊揾到你自己嘅信仰。點解咁講呢？就係我相信喺一個宗教入邊，佢會有好多唔同嘅翻譯，有好多唔同嘅應該我理解係啦，有好多唔同嘅理解詮釋咁樣。你要揾到屬於你自己嗰條咯。我覺得有唔同嘅方式係好正常，因為呢啲全部係人講出嚟，人講出嚟就係有唔同百萬種可能。你點樣去揾到你自己嗰個信仰，就係靠你有幾堅定，或者係你嗰個價值觀邊一條符合到你，咁你就去相信咯。係啊。就係咁樣啦。今日好長嘅一集，我覺得今集係講得比較圓啲嘅。係啊，因為佢我覺得有唔同嘅睇法啦，同埋今集係講嘅嘢係比較危險啲嘅，我哋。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對宗教嘅睇法啦。如果你揾到你自己嘅宗教，你覺得啊，我好舒服嘅，我覺得係好好嘅，咁祝福你。我都戥你開心。係啊，真㗎，即係我當然對於各位女士揾到佢嘅宗教，我都覺得係好戥佢開心，因為佢都好老實講，佢係因為呢一個教而令到佢變得更好咁樣，其實係真係值得尊重。純粹我咁樣拎出嚟講，我就覺得係一種可能真係要轉啊咁樣咯，即係嗰種宣傳方式咁樣。冇錯，所以就係咁啦，我哋下集再探討其他被討厭的勇氣嘅範例。我哋又喺度踩鋼線啦。冇事嘅，冇事嘅。好，我哋埋個尾先。OK。每一個人都擁有一個獨特嘅靈魂。你係最特別嘅存在。我哋下集見。拜拜。